Hello，大家好，我係石東業。唔知平時大家有冇玩 Flash 啦？咁為咗啲留言多啲 engagement，梗係去人哋度覆啊，好過自己出 post 啦。除非你有長篇大論嘅啫。要用自己嘅人腦去諗點答，咁不如揾 AI 啦。咁以往咧，我會做一個最得人嘅方法嘅。OK，就好似而家呢度咁樣，見到有人講嘢，OK，無論佢講乜嘢都好啦，copy and paste，走去 ChatGPT 度，跟住打落去 enter，叫佢幫我諗。OK，哇，講完啦，very good。貼翻上去佢個留言度先，搞掂，唔難嘅。不過你個人要專心，哇，不停咁 copy and paste。咁我揾到個工具咧，似乎就比呢個咧會簡單少少，半自動，未去到全自動嘅。咁呢個工具咧就叫 OK，拉落少少先，叫 Nano Browser。OK，咁佢係一個 Chrome extension 嚟嘅，咁亦都有 GitHub 嘅版本。咁如果你想用嘅話，你亦都可以用兩個。咁我覺得用 Chrome extension 嘅版本咧，應該係簡單到無倫㗎啦，係啦，而且可以分心，只要你嘅電腦夠大嘅話。咁裝咗啦，咁你就可以見到左手邊呢度咧，你就見到咧，我而家左手邊呢度咧就會有一堆嘢，咁你唔使理佢啦，撳入 setting 嘅呢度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可以用唔同嘅LM 㗎啦，咁包括 OpenAI 啦，你可以揀 ChatGPT 啦，咁如果你想用03咧，你可以打翻03個曲都得嘅，OK，咁咪 save 翻得㗎。咁另外 Google 啦，咁另外你都可以用Meta 啦、DeepSeek 啦，任何嘢嘅，根據我測試咧，其實03嘅效果係最好嘅，不過03係最貴嘅，呢個一陣先講。咁其實你用04 mini 之類都可以做到嘅。OK，咁用法咧唔難嘅。嗱，咁我呢度咧係我本身已經寫好咗嘅一個要求啦，就係叫佢 OK 讀咗個 first 嘅 post 先，跟住咧就幫我打個 reply，然後咧就撳下 reply button，搞掂咧就幫我撳 anywhere on screen，跟住就再做一次。OK。咁reply 咗吸引人啊，正面啲啊，100字至200字左右啊，最後加多句咁嘅雙追我，OK，唔難嘅呢個。咁我哋試一次喎，而家翻去個 Flash 嗰度啦。咁咧我就先撳咗呢個 post 先，因為我想要呢個 post。咁呢個就係我所謂嘅半自動嘅模式，因為咧佢係唔識自己揾一個 post 嘅reply 嘅掣喺邊度，成日都撳錯。咁我跟住咧就喺左下角呢度咧就打我頭先嗰堆指令啦，跟住撳 send。再一次，好似唔得喎。好，我哋開一個新嘅。然後咧揾一個 post 幾好，好啦，全新嘅就可以啦。OK，因為頭先嗰個可能舊咗少少，咁所以佢撈唔到，係啦。咁半自動嘅位咧就係話你要先撳咗個，你喺呢邊咧右邊咧就要撳咗個 post 先，喺啦個 comment 嗰度。咁你見到咧其實佢左邊咧呢個位咧已經話俾你知佢個 planner 係要做啲乜嘢。OK，就係話click 個 field，然後就 focus，跟住 type engagement，跟住 reply。咁應該就 leverage 就揾緊個 reply text box，你就見到佢揾到啦，跟住就打，哇幫我自動打啲字落去，copy and paste 都唔使㗎，自動打，哇真係好長喎。OK，whatever 佢講乜嘢，咁你見佢打完之後咧，其實佢就會自動撳嗰個 post 掣㗎啦。咁睇嚟我頭先係撳錯咗嘅，hide 咗掣。OK，你見到佢左邊就會有唔同嘅動作啦，就會一路去做啦。成唔成功咧？今次 OK，搞掂。咁跟住咧，完成咗一個啦。咁你要做啲乜嘢咧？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去揾另一個 post。我呢個 post 有啲危險，唔好覆住。呢個唔係幾好，係呢個好。咁你見到左邊佢繼續會話俾你知係要佢諗住做乜嘢啦，然後就喺右邊度個 screen 咧就會做俾你啦。不過時間上咧，其實佢係有啲慢嘅，因為佢要每一次咧，佢要揾個內容啦，然後佢慢慢撈啦，然後咧佢再幫你打出嚟。咁所以其實係你見到咧，佢係比起我自己 copy and paste 過去咧係慢嘅。不過個好處就係咩咧？個好處就係你基本上咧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即係話咧你右邊即係需要見到佢打完字 post 咗，你就揀另一個貼文就得㗎啦。咁你左邊咧另外自己嘅 screen 咧，你就可以 whatever 你睇波又好做咩都好。咁所以咧
琴晚睇 WWDC 嘅時候咧，左邊就睇 WWDC 啦，右邊咧就有個自動覆嘅 post。OK，咦，佢又覆咗咯喎。好，嗱佢而家咧就出現咗個錯誤嘅，就係咧佢會幫我 close 咗個 reply，然後咧就自動去揾另一個 fresh post。咁不過咧，呢個最主要嘅原因咧係出自於我上面呢一句嘅 When you finish prepare to reply to next 嘅。咁呢個咧就有少少問題。點解咧？因為咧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佢就會 click 錯咗佢個圖片呢一度，係啦，就唔識 click 佢個 post button。咁呢個咧係我發覺呢一個 tools 對於 Flash 版面嘅一個問題嚟嘅。嗱，又錯咗啦，即係佢又幫你 close 咗。咁所以咧，你要回覆嘅亦都有限制嘅，就係唔可以係有圖文嘅 Flash。如果你有圖文嘅 Flash 咧，就會係錯。咁啊，whatever，我哋而家 stop 咗佢先。總之你知道佢嗰個功能係可以做到嘅。咁但係咧，你喺調節你自己個 prompt 嘅時候咧，就要試一試。譬如我呢個係最新嘅，加咗最後呢一句咧，就會有問題。咁點解頭先我話03係最好咧？因為咧佢option 呢度咧，其實你見到啦，planner 係一個智慧啦，navigator 係一個智慧啦，最後 validate 咧完成一件事都係啦。咁如果你揀03嘅話咧，其實你嘅成功率會高好多嘅，喺個 planner 同埋 navigator 嗰度咧，你嗰個成功率會高好多嘅。咁不過咧，03點解唔可以用咧？即係可以用嘅，貴啲咯。咁就係個錢嘅問題啦。我俾你大家睇一睇，用咗個錢嗰度。OK，呢個就係琴晚用嘅錢。咁琴晚用嘅錢咧，用咗4蚊4.7美金嘅。咁其實幾貴嘅，因為我都係覆咗50個內啦。OK，咁如果你 copy and paste 埋，咁但係個問題貴就喺貴喺邊咧？其實你睇到呢個細嘅表啦。貴咧其實係貴喺03嗰度嘅，OK，03其實我只係用咗10零分鐘覆咗4到5個 post 啦，咁咧03咧已經係用咗2蚊美金㗎，咁所以03當然係最貴啦，即係喺佢食呢個內容啊功能上面佢係最花時間。咁我亦都試過用4.1 mini 啦，咁都係貴貴地嘅，因為你都係用咗3毫子。咁點解會貴咧？因為你對比起用04 mini 啊嗰啲咧，簡直係蚊比牛比。咁所以咧，喺一個咁無謂啦，我覺得嚇，唔係好有實用價值、產生到 value 嘅自動回覆上面咧，咁用04 mini 咧係會比較好嘅。當然你可以用04 nano 嘅，因為04 nano 咧係更平嘅，你可以睇到少過0.01嘅。咁我開頭有一陣咧都係用04 nano 試下啲。咁喺實用上面咧，其實我覺得04 mini 同04 nano 係唔撐得遠嘅，兩個都係會用得耐咧，佢就會錯㗎啦。咁所以咧冇乜特別就用04 mini 咯，係啦。咁03 mini 咧都有用過嘅，但係03 mini 唔係好準確，似乎有時都唔好得。咁所以咧我都係用04 mini。咁我覺得04 mini 已經算係好好噶啦。咁你有興趣嘅話，你都可以自己慢慢去繼續試下呢個自動回覆 Flash 嘅，咁效果其實係幾好嘅。咁亦都真係有唔少人 follow 嘅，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慢慢試下，亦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你寫咗個 prompt 究竟係乜嘢，可以點樣令到佢 move 得更好，可以自動識別得準確嗰個 reply button 咧？歡迎話俾我知，大家討論下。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